北上啊。點解會北上呢？係因為咧喺香港而家約排期去洗牙咧，冇1、2個月咧都約唔到。咁我見到好多廣告咧都話北上嘅洗牙服務咧係好優德嘅，所以我今次就探店同埋帶大家一齊去實測一下咧，究竟香港嘅洗牙服務同埋內地嘅洗牙服務咧有幾唔同㗎？大家一齊跟我嚟啦！由羅湖火車站行過去都只係5分鐘咋。今日嚟到深圳希華愛康健醫院嗰度咧，就係洗牙嘅。頭先喺前台姐姐呢啲廣東話一流啊，咁我咧喺網上都預約咗之後咧，一上到嚟咧已經即刻有得睇啦，唔需要排隊，唔使等。頭先我嚟到咧，同前台姐姐嘅溝通咧係用廣東話啦，咁同牙醫嘅溝通都係用廣東話喎，咁所以大家係絕對唔需要擔心咧語言嘅問題。呢度咧溝通係就 perfect。大家見到啦，呢度咧係好寬敞啦，亦都有好多間診症室嘅，所以咧我嚟到就唔需要點樣等，就已經即刻有得睇啦。同埋我覺得呢度咧個環境同埋設施咧都係好齊備，同埋咧好乾淨，所以好放心咧可以喺呢度洗嘅。咁我而家嚟洗牙啦。呢度咧環境都好寬敞，設備都好先進嘅。咁大家睇下我啲牙，其實都唔算好污糟啦。咁我哋就睇下一陣洗完之後咧個效果係點樣。Hello， 洗完牙啦，係咪好乾淨呢？呢度嘅牙醫好細心啊！佢先檢查咗我啲牙之後咧，就話俾我聽啲牙齒有啲咩問題啦，跟住就話俾我聽洗牙嘅步驟係點樣去做。咁每一個 step 咧都好仔細咁同我去講嘅，咁令到我洗牙嘅時候咧全程都好安心啦。而且最重要咧就係洗完牙之後咧，亦都有建議翻我點樣去護理我啲牙齒。咁因為我自己都有敏感牙齒嘅問題啦，咁亦都有話俾我聽咧點樣去刷牙嘅方法啊，咁令到我之後咧可以更加好好咁保護我自己嘅牙齒。咁大家睇下係咪真係好乾淨呢？咁我咧好滿意今次嘅服務嘅，咁都要推薦俾大家，大家都嚟試下啦〜